今次同大家介紹呢間名古屋嘅民宿叫做 Vacation Ranch 東英，由名古屋機場可以搭到去金山站，再轉到去九屋大通站。由九屋大通站3號出口行過去經地下街，大概都係4分鐘左右㗎咋。好，我哋今次住呢就係2樓，咁2樓出 lift 呢就左右2道門嘅，咁我哋就係左手邊呢度入去就係呢一個呢邊啦，202，佢咁樣有3個位嘅，咁我哋一入去，咁咧入到嚟咧，左邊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嗰個衣擺鞋嘅地方啦。同埋咧有個洗衣機，但係喺門口呢一邊嘅。咁然後咧走廊直入啦，然後左手邊第一道門就係一個廁所啦，洗屁屁廁所，仲有啲廁紙。好，然後第2個門左邊呢邊就係呢個洗手間，唔係應該話呢個係浴室。有洗面台啦，好大嘅鏡啦，係有晒呢啲大鏡位啦，但係就咩都冇嘅，但係就叫做好大塊鏡，同埋咧佢呢一塊鏡咧係可以開燈勁光，同埋呢一個可以伸出嚟洗手盆嘅水龍頭，跟住下邊咧佢就有呢一個風筒。唔知咩牌子，係啦，有2個櫃，仲有燙斗，仲有個 Toshiba 嘅燙斗俾你。好，跟住有2個插頭啦呢度，然後呢一邊都有個插頭嘅喎，跟住呢一邊咧就係沖涼房啦。沖涼房打開，噔噔。就係一個咁樣嘅沖涼房，有浴缸啦，浴缸仲有2級俾你坐添。然後咧亦都有呢個花灑俾你洗身嘅呢個位啦，仲有塊鏡俾你一路洗一路睇。跟住佢都有呢一個沖涼液嘅，但係咧唔知咩牌子嚟嘅。呢個咩貴之迪嘅洗頭水，同埋呢一個護髮素係咁啦。好，跟住佢呢一個仲有呢一個可以乾衣嘅，但佢就冇嗰條棒就冇啦，呢度就有浴室寶啦。咁冬天嘅時候咧就可以暖房啦、抽氣啦，夏天嘅時候可以開涼風，仲可以較時間仔。好，我哋出翻嚟咧，頭先門口嘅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小廚房啦，就有抽油煙機啦，有個電磁爐，有2個頭電磁爐啦。有微波爐啦，仲有個正常嘅雪櫃，係咩都冇嘅，我自己買嘅嗰啲，係我自己買嘅嘢嚟嘅。咁佢本身係咩都冇嘅，但係咧呢啲雪櫃咧就係好夠凍㗎。然後咧佢每一間咧都有2盒呢啲紙巾俾你，一盒開咗，一盒後備啦。咁咧2個 IH 電磁爐2個頭啦，然後咧。正常嘅杯杯碗碗碟碟都有啦，咁啊匙羹叉筷子啦，連鉸剪啊都有個電筒俾你嘅，跟住刨刨啦，跟住下邊就有煲啦、鑊啦，係啦，有煎 pan 啦，就唔係鑊煎 pan 啦，有大煎 pan、細煎 pan，有水煲啦，仲有呢啲係啦，仲有把刀添。咁就唔使自己買刀切生果啦，如果要用嘅話，佢仲有埋洗潔精嘅，不過咧佢都有一個 sponge， 但係咧就有啲污糟啊呢嚿嘢。咁咧水我自己買噶啦，都冇水嘅呢度就自己煲啦。咁跟住行入嚟咧就係房嘅位置，房嘅位置咧就係有2張單人床，咁咧呢一個咧就可以放2個人住嘅，咁咧。佢咧就冇一張梗台嘅，就係得呢一張嘅啫。呢一張小台子就係一個摺疊台。大家見到呢個燈光咧非常之奇怪，
因為我之前住嗰間咧，另外一邊咧冇咁貴，我唔知點解佢呢盞燈咧特別貴，所以就有啲平啊呢度。跟住呢度有插頭啦，又係。跟住呢邊有個大衣櫃，咁咪有啲衣架啦。然後呢一個位咧勁大，就可以將你個篋塞咗入去啦。咁咧有鐘啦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右手邊就係電視啦。我試下轉咗個黃光先。佢呢個燈咧，佢嗱喺呢度去撳啦。跟住黃光好似好啲喎，冇白光咁奇怪。係啦，咁咧就2張單人床啦。咁冷氣機實有啦。咁然後咧呢個景咧，而家呢度因為係2樓咧，咁呢個景咧就係望翻出去。我可以開始。咦，佢開咗呢個唔記得閂翻我。望翻出去，頭先我哋樓下咧上嚟嗰個位置嘅，咁咧就咦個口去邊啊？咁咧呢度就放你晾衫啦。咁呢度咧就頭先我哋喺樓下嗰個入口要入嚟嗰位啦。係啦，咁嘅呢邊就向呢邊啦，就咁啦。好，各位，原來咧點解突然間光猛咗咁多咧？係我嘅錯。原來咧佢咧應該係上一手個人咧，將呢一個咧呢度原來喺呢個埋邊咧係有個掣咧係校光暗嘅。我就點解咁暗嘅咧？原來呢度係可以校光暗嘅，終於可以變翻一間正常嘅屋。咁咧另外呢一邊都有4個插頭嘅。咁呢一個就係 WiFi 嗰個嘢啦，係啦。我而家好好多啦，成件事靚晒就係咁啦。好，講下我呢度而家係嘅租係幾多先？咁咧原本咧我之前租咧係要差唔多500蚊1晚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因為係臨期啦叫做，咁就冇人租啦。咁咧我而家住咗5晚，係啦，5晚咧係1980蚊嘅港幣嘅，咁咧係非常之平，300零蚊晚就可以租到呢一個咁大嘅位啦。我一個人住晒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再見，介紹完畢。耶！今次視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讚好、訂閱、分享同埋留言俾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